唔好意思有啲雜聲，不過因為大家聽到啦，今日我哋將會開封 Coco 第12期，係第12期嘅2013年，咁佢又會講下 PS 咁啦，咁我以後就開呢條咁嘅全新嘅頻道啦，咁係啦，呢個 S channel 我冇搞錯啊，咁佢今日會送一個輝龍港版特別版啦，都好靚，同埋會送呢個嘅。呢個就係卡盒特賣，你要睇到咧咁樣會有啲有啲迷閃嘅感覺，係啦，睇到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其實咁都會冧，開啦，離開啦。咁之前我拍片因為我病到好嚴重，又係死啦。咁而家死完咗嘅係再拍片啦。咁睇咗張輝龍即加嗱，咦彩閃幾好喎 ，OK， 一擺個口。有睇到成晚都嗱，咁呢個就係嗰個卡盒，係啦，咁點樣砌嘅咧？咁初步估計就係咁樣啦，將呢啲全部疊起，即係咁樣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咁係咯，就係咁樣合埋咯，咁費事啦呢啲嘢，你死埋一啲先啦，最緊要就係本書，係啦，咁咧見到好 sharp 色啦，我哋啲紅布當場咁咩 Q 咧？咁 Q 咩咧？就係講呢啲嘢全部都一齊出嚟嘅，咁就係啦，講下 BS 先啦。咁佢就會介紹光輝劍舞同埋黑人翼啦。咁比較中意光輝劍舞多啲啦，係啦。咁第一頁嘭一聲，見到 LBX 就屌你，我要唔係睇 LBX， 喂 LBX 我唔講，好憎 LBX 啦。又冇問我點解啊？然之後咧，咁呢包咧就全新個包啦。咁我屋企樓下咧就有個廣告啦，已經會有啦，係啦。咁就會出咗呢啲星座嘅，咁大家留意呢隻好得意嘅，佢哋呢兩隻咧就係friend 嚟嘅，因為大家好似樣嘅。咁呢一紮咧，呢兩隻咧就係 partner 啦，因為佢哋兩個效果好似。而呢隻咧兩個星座咧就係一樣嘅。好啦，跟住就講下光嘅 charge 啦，係啦，呢啲有啲書，好啦，有啲 spirit 啦，咁唔係好需要講呢啲，跟住全部都係啲卡，咁你上 BS 網咧全部都有嘅，係啦，咁你睇下呢個啦，但係會有全新嘅生命值卡啦，同埋會有一包卡套啦，係啦，咁。傳說卡咧就係全新傳說卡啊，同埋嗰條卡，我呢啲咧之前都講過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到 SAO 啦，耶！到動漫 SAO， 刀劍神域，啲12點播好喎。咁呢啲就係嗰啲漫畫最好呢啲，跟住就阿用的心聲，乜行獸連刀，咁就係。講翻數碼暴龍嘅全新一出啦，但我覺得好似唔係咁靚啊，因為成隻都好核突啊！我真係咁講係好核突啊！嗱，咁大家會留意到咧，佢係冇個 X 卡嘅 VS， 咁點解咧？因為佢我哋買下一期啊嘛，呢啲咁嘅仆街，你屈錢使嘅。嗱，咁呢啲。就大家都見到啦，就係啲廢廣告同埋啲 Wizard 嘅 Infinity 啊呢啲，係咯呢啲嘢，咁大家都冇想知啦。係，咁又講下 Iron Man 啦，又講下呢啲廢話人啊，又講呢啲唔知咩啊。跟住就，森巴，然之後就到，出嚟啦 ！Baby， 終於揾到我想問嗰頁啦，劍刃篇嘅主角嘅王牌，輝龍閃光龍，呢個叫做盾脅劍，叫 Tsurugi 啦，即係。咁佢係睇 Coco 嘅你哋，手上呢隻 X 卡輝龍閃光輝啦吧？呢隻就盾脅劍嘅王牌，不過講緊等我睇佢嘅記屈機啦。咁你召喚時免費召喚 Sword Blade，
真係可以召喚呢張輝龍耶！輝龍加輝龍等於輝龍係耶！攻擊破壞時對手 spirit 就可以有 charge。咁講等於冇講都得啦。好啦，我介紹咗呢個效果啦，好求其係啊，根本好求其。冇問到點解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有抽獎啦。咁我都其實大家真係好中意輝龍先好買呢本嘢。Mr. Dancer， 好啦，係仲有漫畫，咁我就睇下啲漫畫就咩事啊？彩色變咗做 Transformer， 唔使錢大家兩本書，仲22蚊添啊！咩料危險嘅嘢做壞，好唔掂啊！呢本書好淫，救命！做企攞佢有呢個魔怪，冇嘢好講。唔好理啦，大家睇下輝龍先啦。咁靚仔嘅輝龍，好耶！太樣衰啦！唔好意思，我呢排成日講廢話。係耶。咁輝龍閃光輝召喚時效果，自己手翻張紅色嘅 Brave Local Shortcut。What the fuck？ 嗱，我揾啲嘢俾大家睇下，大家一睇到咧就會同我一齊講 What the fuck？太多卡嗱，呢副就係我嘅紅啫，我會俾大家睇啦，睇冇乜所謂啦。嗱，輝龍光輝，咁多張光輝龍王嘅喎，輝龍同埋輝龍係啦。咁輝龍啦，大家都知輝龍啦。咁睇下呢張，就留意下咯喎。呢度係咪一個好靚嘅位咧？睇下呢個仆街，呢度有個 X 字，有個 X 字啊！毀咗呢幅相，好似條豬 X 咗。跟住繼續效果，就我睇呢張靚啲，就係咧攻擊時唔知呢張 spirit 破壞 ，level 3有 charge。咦？呢張最多 for sale 添，係最多 for sale， 呢啲 for sale。呢啲就 for sale， 呢啲就多 for sale 呀！好啦，輝龍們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拜拜。